桃花運排行榜。第一名係屬雞嘅朋友，因為你有紅鸞星啊！屬雞嘅男仔今年特別理想，因為除咗紅鸞星之外，仲有太陰星係女性貴人星。今年會遇到一啲大過自己少少嘅女孩子，如果你唔介意姊弟戀嘅話咧，係可以開展呢段感情嘅喎。就算係屬雞嘅女仔，今年都相當唔錯㗎，因為有紅鸞星照住，紅鸞代表住可以結婚㗎啦。第二名係屬羊嘅朋友，屬羊嘅女仔就特別理想添，因為有太陽星，太陽係男性嘅貴人星，今年遇到嘅男仔背景相當唔錯喎。不論男女，今年都有歲合星，歲合係一半嘅桃花星，人緣特別好，可以從當中揀返一啲合適嘅對象啦。第三名係屬兔仔嘅朋友，有天喜星，天喜係桃花星嚟㗎，代表住喜事重重。今年呢，如果遇到啲合適嘅對象，可能係結婚年有喜㗎，咁你哋自己好好計劃一下啦。